講緊能量咧，喺西方叫能量啦，喺我哋中國咧，東方咧叫氣。所以經絡通唔通，嗰條氣個氣行得好唔好，個經絡阻塞個氣行得唔好，氣行得唔到好咧，就係啲營養輸送唔到去細胞，啲毒素排唔走，所以個氣帶動，氣到血到，血帶住營養啊嘛，氣到血到即係中醫呢啲理論嚟嘅。其實呢啲嘢係相互貫通嘅。德國呢部量子機咧，佢就融合咗好多，包括一陣講到會講易經嘅。今日我哋試咗呢個光環線，下一步同試易經啦。易經亦都係一個幾千年中國文化，人哋打仗勝負都係關鍵都係靠佢。日本都係啊，唔係淨係話中國啊，日本都用咗易經。韓國國旗咧，嗰4個角係易經掛嚟㗎。一個國家能夠將易經擺到去個國旗嗰度，你諗下易經其實咧係蘊含咗好多我哋世間嘅啲規律，其實係古人睇到規律嘅變化，然之後做咗即係個理解咗之後點樣應用嘅啫。